大家好，今日我又要拍片啦。今日拍啲咩嘢咧？就係、有一個人又唔止一個嘅好多位觀眾咧，就話好少見到香港人打 BF 全名都係咩咧？叫 Blockflute 海賊王模擬器。就係、有好多人都話冇乜香港人打 BF， 其實有好多嘅香港嘅 YouTuber 拍叫做玩 Roblox， 佢哋都會玩過 BF， 但係你哋唔知咧。今日我哋就帶大家去睇一個咧，嗰個叫小波子。小波子突破100萬訂閱嘅 YouTuber， 佢係跳咗笨豬跳嘅啦，未去睇嘅快啲去睇啦。咁跟住咧就係乜嘢咧？就係、我哋而家就轉去各位觀眾留言先。好，我哋而家就轉。我哋而家跳到嚟呢一位叫做未知皮筋頭嘅一位觀眾，佢咧就留言話咧，我未睇過小波子玩 BF， 可能我係睇咗小波子太少啦。其實你唔係睇得少，係因為嗰條影片其實都就係得好少人睇過，嗰條影片好似就係得100萬幾人睇過，所以其實就真係好少。嗱，就呢一條片啦，一條片有成170億人玩過呢條片，但係咧其實咧而家咧佢已經突破咗300億㗎啦。個再波子多波子嘅，我都估唔到我玩 Roblox 大話都玩咗幾年，竟然冇玩過全 Roblox 最多人玩嘅遊戲，我覺得自己真係好渺小。喺呢度，我真係好渺小啊！Blox 水果有成170億人玩過啊，次數係全世界人口都係80億啫，佢竟然玩嘅次數多過全。我好驚中版權，所以咧，如果你想睇話，你自己去睇啦嚇。OK 啊，我好驚中版權。中意就話 like， 唔想睇下邊啦，訂 share 就冇錯。咪貼轉身再睇影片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我就好驚中版權啊！會唔會中版權咧？唔知道。希望佢呢條片冇申請版權啦。如果有申請版權嘅話，就俾 YouTube block 咗啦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